喂，喂，係咪我啊？做咩？哎呀，姐姐做乜嘢啊？我頭先咪話我個女嘅，話佢而家揾嗰個男朋友，窮到富春窿嗰度，哦，嫁邊度都好，點解要嫁茂名咧？即係話個茂名仔而家今年咧都係35歲咁樣，1米7啦，都唔到，工資啊1萬多啲。而家我個女同佢啊，你覺得佢1萬多啲唔好咩？你個女係咪結過婚啦？啱先你話，係啊，二婚啊，帶咗個仔仔啊，生咗個仔仔。哦，二婚帶咗個仔仔，個仔仔跟邊個啊？仔仔跟佢個老公嘅話，跟咗佢老公啊。啊，佢老公嘅，咁咧佢而家半年都唔到，搞大個肚喎。佢搞大個肚，係啊，搞大咗啊！個無名仔就過嚟見家長咯，你都唔知啊！啊，過嚟啊就買咗2支100蚊嗰啲燒酒，一個果籃。你記到而家？唉，係啊，你咁佢咪攞咗個果籃2瓶燒酒係嘛？咁咧走嘅時候咧，紅包都唔俾一個我喎。咁我咪住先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佢走嘅時候紅包都唔俾過你啊？係啊，唔俾到啊！你諗住佢俾幾多你噶？咁1-2千蚊係要噶啦，係嘛？第一次嚟見外母。你個發瘟啦！你即係你想佢俾幾千蚊你啊？你咁核突嘅，應該係你俾佢吧？哎呀，佢見外母乸，梗係佢俾我噶啦，係嘛？你咁你都死做得出嘅喎，咁佢唔俾你咁點啊？咁我而家咪話要16萬個禮金咯，佢都同意咗噶。但係咧，咁我又要佢喺呢度供翻套房俾我同我個女一齊住啦，係嘛？啊，16萬禮金啊，而家都16萬啦，而家咁鳩貴嘅，係喎，係好值錢噶喎，我哋嗰邊啊。咁鳩值錢嘅。我哋嗰邊雖然係廣西啫，但係我哋嗰啲唔係窮嘅地方嚟噶，所以話佢茂名嗰邊係山卡拉咯。咁你都死有得出嚟，你行去茂名睇睇啊！茂名都幾鳩有錢嘅，話俾你知。我知，即係有啲係有錢，亦有啲係山卡拉噶啦，有啲係窮嘅，同埋邊個地方都有富有窮噶啦，係嘛？唔話得講，全部都係富人嘅，唔可能嘅。哦，咁即係佢最窮嗰個係咪？可能係啩，反正我就見到佢富春窿噶啦。你死唔死啊？咁鬼衰格嘅，咁然之後咧，咁佢俾16萬都同意啦，係嘛？咁我要佢供樓，咁後尾咧，我咧就諗住我起屋，我想先攞佢買屋嗰啲錢俾我起咗3層先，我又唔夠錢啊嘛，俾咗我起咗3層，咁咧我都承諾，到時候俾翻1層佢哋住，等第日我咧咁間屋寫咗邊個名啊？梗係我噶啦，咁我而家係資金流動咩嗰啲咩唔鬆動噶嘛，咁我第日資金鬆動啲，我俾翻錢佢起翻噶嘛。咁即係佢俾咗16萬8蚊禮金你，你仲要將佢買屋嗰啲錢咧，你就俾咗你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咁佢同意，但係未俾啊嘛，都未阿個啊，未俾，乜遲早都係要俾我噶啦。咁咁你嘅咁即係話唔係啊？佢要起屋嗰啲錢，買屋嗰啲錢都要俾咗你先。咁我起緊3層，我唔夠錢，我諗住用佢個錢先起3層，我俾翻1層佢兩公婆住噶嘛。啊，咁佢制唔制啊？唔制啊？佢就唔制咯，佢唔制，咁我當時就好嬲咯，係嘛？我叫我個女同佢分手，後尾佢又話，借得5萬俾我，我叫我個女唔要嫁佢咯，冇嫁佢，我個女又唔阿滅租你講嘢，滅租。咁好笑嘅上邊阿姨啊！我覺得佢仲話佢死話佢俾佢叫個女唔好嫁佢喎，威佬。你仲笑得出嘅？你個女第一婚頭婚都完全賴有你喎，咁先婚姻先唔會長久嘅喎。你係咪呃身家人啊？嫁女係咪得個女就死呃身家人？叫佢嫁完一次又一次啊！我個女都係又白又靚仔女噶啦，好得人中意噶。邊個唔話自己個女靚嘅咧？就算火舌炭都話自己個女黑到反光，古銅色嘅膚色噶啦。邊個唔話自己個女靚噶？冇喎，我個女又白又靚噶喎。我第一頭婚嗰時候係俾咗28萬噶喎，而家2婚啊降咗啲噶咯喎。咁我咪懷疑嚴重係生咗個女出嚟呃身家人咯。冇，點會啫？咁我通過你嘅描述係咁感覺嘅喎。你問下公平，你係咪賣女？冇啊！姐姐我真係借佢個錢嚟起咗屋，我到時候俾翻佢啊嘛，我又唔話要。你仲話人哋死窮鬼，你有錢喺邊度啫？仲要呃個女嘅身家人去起屋，俾完16萬就要話起屋，然後又叫人哋供樓咧，之後叫你冇買樓，就俾嗰啲錢俾你自己買樓，你講出嚟唔醜嘅咩？真係冇啊！我你仲話人哋死窮鬼，而個禮金噶啦，好平啊！
你嗰度廣西好巴閉咩？我哋廣州先係68000㗎咋，頂咗個88000㗎咋。我都話有有貨都係地方168000。有啲地方係富啫，你廣州一樣有地方係窮㗎啦。係你講嘢啊！但係你講人哋窮，但係你都唔會有錢喺邊度去啊？即係我都未聽講過咁高嘅身價。佢高身價人都冇所謂，人哋俾得出，佢唔係話佢攞完身價人仲要出現雞，仲要攞埋薑汁出食喎，食埋都仲要唔撈骨喎。我錢比佢多，我就覺得佢窮咯。你咁有錢，你動下俾個女啦，你使咁多攞人咁多身家人啦。你咁有錢就唔買個套間俾你個女做嫁妝啊？你咁有行？仲要上嚟講得咁輕輕，真係聽到點打鬼火。我唔俾翻佢咩？你都唔知俾唔俾嘅懷疑你點知？你要人哋嘅唔會俾柴，梗係俾翻姐姐，你要人哋嘅就見啦，俾人哋又未見啊，真係貪得無厭。1米啊，姐姐，係你有冇仔㗎？冇啊！哎呀，我一個女啊，我哋嗰個年代都係獨生子女㗎。咁我咧就奉勸你一句，娶妻咧就求淑女，唔係咁如果係咁咧，呢求身材嘅。個姐姐咧，如果佢係獨生子女嘅話咧，佢應該以後咧應該會俾翻啲錢個女嘅，可能。俾咩啊？小娟，你問問佢，佢個女大頭婚嫁得身家銀288000，依家離婚，佢呢個外母乸有冇俾翻啲個前女婿啊？即係佢俾講真啦成個廣西面你擺晒明星個仔喎，咁佢有冇俾個仔我啫？我同你講啊，你仲話娶妻求淑女啊，唔係求身材啊！你仲搞笑你成日都喎！講身材，佢成日都講身材靚都冇所謂啦，佢仲要講喎，哎呀個女個講咩茂名仔過嚟啊，我屋企啊臨走都唔俾翻1000 2000俾我，你外母見女婿唔係第一次見咪唔係你俾利是個女婿嘅咩？你個女咁靚拉喺廣州做展覽啦，點問你啊，你個女嗰陣時啊，做乜嘢離婚啊？講啊！第一婚做咩離婚啊？我個女生得靚，個個都細路。我而家問你啊，我知你個女靚啊，香港小姐啦，知啦。我問你第一次離婚做咩離婚啊？第一個嗰時啊，女婿唔好咯。咁靚都俾人哋飛話，真係失禮啊！女婿唔好，點解唔好法啊？唔係，即係佢出外邊咧太靚啦，人哋起咗心啦。嗰啲外邊嗰啲花花頭頭。哦，你個女出軌係勾樓係咪？哦，明啦。就係太靚，自己有幾分知識咯。俾人哋溝咗佢啊！明白。就飛咗佢咯。啊，明白。唔知真定係假嘅，你個閪佬話俾你知。明白，即係話佢出去俾人哋摘咗朵花，所以你第一任老公唔要佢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係啊。女婿唔好出外邊。執咗外邊嗰啲野花野草。你個女咁鳩靚又白淨就似有性病，咁都俾你個女婿嗰度出邊揾？你個靚女有限啦，你都唔知嘅家花不如野花香啊嘛，皮膚咁白嘅，哎呀，都吸唔住人哋佢。嗰啲你唔知嗰啲啲冷妹都唔使咁高價錢啦，屌！坐喺度講得自己個女真係朵花咁。係啊，花咁靚噶。你講佢仲搞笑喎，佢講到騎咁笑先搞笑喎。又係咯，佢講嘅真係好輕鬆好天真啊，講得就講得好天真咁啊！屌，聽到作嘔。姐姐啊，其實都唔使再講落去噶啦，你都叫個女離開佢啦，咪由得佢離開佢咯。咁我咪叫我個女唔好嫁咯，我個女又唔聽。好啊，個女唔好嫁佢啦。係，咁你打電話上嚟做咩啊？你求助乜嘢啊？你都叫個女唔好嫁佢啦，你求助乜嘢？乜嘢啊？求咩啊？女唔聽啊嘛。佢唔聽？唔係嘅，好有家教嘅。你個女一定聽你講嘅。你邊度搞咗半年，跟咗半年搞咗就肚大咗啦，唔咩咯，咪唔聽。似佢阿媽啊嘛，似佢阿媽夠姣啊嘛，半年就搞大個肚啦。邊有你咁姣啊？冇理由嘅，你個女好有家教嘅，一定聽你講嘅。唔係咁講，要問翻面你咁我承認我姣喎，姣極我得1分嘅啫喎，我唔姣點會嫁人啊？你後邊有冇偷偷搞邊個知啫？我都話我1分啦，邊個知？冇你我搞幾百個都好，我都係1分，好過你個女二手貨。唔點知你啫？你以前未嫁嗰時都唔知姣唔姣啦，姐姐人哋靠嫁。你冇理我姣成點啦，只不過硬姣我都唔使嚟求助小丸，你要求助小丸，你呢度先敗家嘅咧。我係想叫個無名仔過嚟傾下，叫佢屙督尿照下自己嘅嘢。仲話第一次嚟都俾人你審下你連個茂名仔上嚟，你連咗上嚟。今日唔得啊，今日唔得啊，太夜。你聽日啊，你聽日叫佢上嚟好唔好？話俾你聽啊，你再係咁樣咧，你唔好話你個女2分啦，3分都嚟緊噶啦。咁點樣教個女？
你點樣教個女啊？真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上邊個大嬸啊，你咁靚，我生得咁醜又姣啊閪咁，我都唔敢匿名啦，我唔匿名上嚟，你聽日上嚟連埋嘅你咁茂名女婿上嚟，你都冇匿名，好冇？我都唔靚女㗎，你睇我樣，我成個貓樣㗎嘛。係啊，我好醜㗎，話俾你知，但係我冇我都醜㗎，你睇我成個貓樣㗎嘛。你講你覺得咁靚又白淨，絕對你唔差得邊度去㗎啦。哎呀，咁佢啲戀愛腦有少少口話兇得佢，氹得佢氹轉，咁有咩辦法啫？阿梁仔，你覆覆呢個叫做緩傾孟眉嚇，阿梁仔你覆覆佢，你咁樣啊，姐姐，你聽日約佢，屋企啊，除咗講錢啊，有個叫愛啊，屋企係講愛嘅地方啊，佢邊有唔係講愛啫？錢嘅佢只有地方啊。性愛啫，菠蘿包佢個女啊。係啊，姐姐發錢寒啊嘛，善良嘅，所以咧生得靚。你咁樣啦，阿姨，你聽日約你女婿上嚟，心善人靚，知唔知？認同你你聽日約你女婿上嚟，善到乜咁啊？話俾你知，一開口10幾萬、20幾萬。聽日咧我約佢上嚟同你連線啦，咩時間啊？你大概咩時間？晚上8點50分。小圓姐姐，我聽日唔去街嚇，我日頭都唔去街啊，麻雀日頭同夜晚我都報喺度啊。同一茂名女婿傾下偈先。我聽日唔去街，我今日你邊個入嚟嘅？等我一聽日8點50分，你係咪真係約到你女婿入嚟嘅？你約入嚟嗱，但係你唔能夠話屙到尿照塊鏡嘅喎，我哋直播間好多茂名人嚟嘅，你咪得罪晒全村人喎，你個閪佬！即係我窮，我個有錢過我個窮女婿啊嘛，唉，話知佢啦。我真係死咁有錢就唔會問人攞錢起屋啦，阿姨。我幫你夾住個平民婆。唉，你有錢人哋窮，咁你問人攞錢起屋做乜嘢啊？發錢係啊，你咁多有錢唔好嘈啦，聽晚先約你個茂名女婿上嚟咧，你唔好阻住阿小姐死窮鬼好啦揾錢啊！阿小婉你賣貨啦，我聽日唔去街。係啊，你阻住啲窮人揾錢啊！你咁有錢，點啊？咁多啊？第一咪問你啊，係咪問我發錢啊？寒啊！第一咪問你啊，好有錢嗰個人啊，唔係啊，人哋話你啊。話我嗱，阿姨咁樣啦，阿姨你咁樣啦，你聽日連過嚟啦。阿姨鬼咁精啊，精到佢鬼咁啊！你聽日啦，聽日8點50晚上喎，你咪朝頭早8點50分喎，我朝頭早唔得閒嘅喎。好嘅，叫你起床啊！唉，真係有咁嘅阿媽就配我，真係愛會。我咁樣啦，你聽日過嚟啊，好唔好？聽日過嚟啊！佢死咳啊！我似唔會喺度發瘟咁。